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咁啊，夏日炎炎，咁啊陽光又普照，最好梗係去咩地方呢？我自己覺得呢，就係去呢度郊外嘅一啲酒莊啊，曬住太陽，飲住啲靚酒，享受下個風景，享受下個天氣，享受下個太陽。咁今集呢，我哋就嚟到呢個 Chamberton 啊嘅 Estate，咁啊係一個釀酒嘅酒莊，係 BC 一個酒莊嚟嘅。我哋啊帶大家睇啲花絮先啦，就由呢個種提子、選址到呢個釀酒同裝樽，同埋喺木桶有啲咩用啲咩木桶呢？呢個酒莊都有一個免費嘅釀酒 tour 咧，就同大家講解嘅。咁啊呢度有少少花絮啊，俾大家睇下啦。咁啊我自己咧就唔想同大家劇透啦，因為咧個過程都幾過癮，咁冇理由咧我呢度講晒咁啊。去嘅時候咧就劇透就冇咁過癮，咁有機會咧大家就自己去睇。中間咧仲講咗一啲關於水松木質嘅東西，咁啊係喺呢邊 BC 省喺缺少呢個水松木嘅情況底下，點樣去做一啲水松木質出嚟，亦都有唔同嘅酒桶啊俾大家睇到，有啲係嚟自大部分係嚟自法國嘅，咁啊有啲係嚟自德國，有啲嚟自美國咁樣，咁啊會有講唔同木桶啊，咁咧有咩味道咁樣嘅，大家有機會咧自己去酒莊咧親自去睇同了解啦。跟住咧我會同大家一齊試酒嘅，試翻4隻酒，咁同埋咧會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啲點樣學飲紅酒、白酒嘅心得，同埋咧講解一下BC 省嘅呢度呢啲酒呢，所謂新世界嘅酒啊，同舊世界呢有啲咩分別？我自己一啲嘅個人嘅睇法。咁呢有紅酒有白酒，一齊試下先。我自己都十分之滿心期待啦。咁啊啱啱呢行完個 tour，咁呢就嗌咗呢一個咁嘅叫 Flight of Wine 啊，咁啊類似 tasting 咁樣啦。咁啊我嗌咗啲 Merlot 啦、Cabernet Sauvignon 啦，嗌咗個 Bacchus 啊，好似佢哋話係嚟呢度必買嘅款式嚟嘅，我都未聽過呢種提子啊！小弟呢個孤陋寡聞，即係食飲啲百佳牌啊，百零蚊港紙啊咁樣嘅紅酒多啊！咁啊，仲有呢個，我有張紙喎，嗌咗啲乜咧？嗌咗呢個Madeleine Sylvaner， 呢個我未聽過啦。我諗可能係因為佢話。當時呢度咧，其實大部分提子喺呢度點嚟咧，就係德國種或者係法國種嘅。咁啊，亦都有咧，有好多Okanagan嗰邊就啲提子嗰邊種完喺嗰邊咧攞過嚟呢度再釀嘅。咁啊，我諗 Madeleine Sylvaner 呢啲個名似法國嘅提子啩。咁啊，仲有個 Bacchus 就呢個佢呢度出名嘅必試嘅酒嚟嘅話。我估係可能係德國種啦，咁啊都係 Merlot 同 Cabernet Sauvignon 咁啊，好普通，即係周街都可以揾到嘅款式啊。好，咁啊介紹完咧就講咁多，最緊要乜嘢？梗係攞嚟飲啦，係咪先？先我諗由最淡先啦，應該係嘛？有啲汽油味嘅，應該甜甜地嘅。有啲果味嘅，再搖下佢先。等我試下係咪分得到先，自己我都唔係好識嘅啫。係有果味咯，甜甜地啦，應該有果味啦，果酸啦，有呢個礦泉水咁嘅味喎，有啲。應該係 dry 啲嘅，咁啊，我覺得啱襯呢個芝士，啱襯呢個意粉，尤其是呢個乜嘢嗰個叫咩carbonara 啲肥淋淋嗰啲咧就啱啊，番茄嗰啲就未必啱，番茄我覺得紅酒襯啲。再試下呢個先，呢個就係個 Bacchus。我見佢斟呢個嘅時候咧，特登係有另外一個量杯量完先斟落去嘅，好似係特別矜貴咁。但係其實
我都唔明啊，但佢入邊賣嘅大部分都係廿零蚊、30蚊買到嘅，其實都即係一支啊，廿零蚊都唔使30蚊。好，試下先。佢好神奇喎，有啲草青味嘅喎，好有啲草青味喎，有啲百合葉咁嘅味添喎。試下先。甜啲嘅喎，有花香嘅喎。有啲檸檬酸啊，好清甜嘅酸，似食緊生果啊！呢個似食緊有少少似嗰啲乜呀？哈密瓜，哈密瓜個尾水，即係或者你點咁講，食哈密瓜個皮嗰種有種甜甜地，又有啲生果嘅嗰種水嘅咁嘅味，你好飲。再試下呢個啦，呢個唔知係 Merlot 定 Sauvignon。佢隻色就佢呢啲全部新酒嚟嘅，都冇話特別掛杯啊，冇話隻色特別 ruby 啊咁樣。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北美酒或者 BC 酒嘅特色啦。你即係歐洲嗰啲地方，法國又好，意大利酒又好，興話要幾多年 vintage 啊，點啊。BC 酒咧就好宜人嘅，我覺得就係咧就預咗你咧買翻嚟就即刻飲噶啦，唔需要話咩擺幾年啊，擺10年啊，又唔知咩濕度啊，咩溫度，唔使理佢，走入去4房闊咧，見個 label 靚咧，買翻嚟飲咧都唔差。我覺得呢個係其實即係佢頭先個 tour 都有講咗其他嘢，我覺得都好突出咗即係呢個北美嘅呢個新世界同呢個歐洲嘅呢個所謂 old world 呢個舊世界嘅人嗰啲性格啊，同埋嗰個取向嘅分別。我諗即係尤其是入到去包裝嗰度啦，佢係有特別提到咧，就係有用紙盒包裝，有袋，即係用袋裝完，用膠袋啊裝完啲酒之後咧，就擺喺個紙箱度。咁紙箱度咧有個 tap 咁樣開啲酒出嚟㗎嘛。咁我諗大家好多時候可能啲 party 啊，或者可能喺grocery store 都會見過。其實呢樣嘢我覺得係，我相信對好多歐洲人嚟講咧，會覺得呢樣嘢對紅酒的侮辱啊。因為其實大家如果即係對釀酒有了解，就會知道佢係由種提子，由選個地，由個地嗰度點樣啲礦物質同啲水分點樣被個提子吸收，吸收完日月精華。講緊1年2年，最少1年。即係如果開一個新地嘅話，可能佢要嗰棵菩提子嘅棵樹啊，或者嗰個藤啊，要係喺嗰個笪地度，可能要活咗2年、3年、4年，跟住先至開始叫有第一造嘅提子。而第一造嘅提子咧，都可能都未必咁好食，係未咁好，係可以攞嚟釀酒。咁啊，要等第2造再攞嚟釀。咁啊，或甚至乎可能要等到第3造。咁所以將呢啲咁嘅嘢擺落個膠袋同個紙盒度咧，係極度嘅暴殄天物，亦都係對呢個無論對個土地啦、對個釀酒師啦、對個時間啦、對種提子嘅人啦，亦都係一種侮辱。將佢擺落一個兜度，擺落一個膠袋度，係應該擺落一個好 proper 嘅一個玻璃樽度噶嘛。咁啊，或甚乎佢哋亦都出呢度先至，我好少地方見到有嘅就係罐裝嘅紅酒啊。即係你話歐洲人扮晒嘢都好啦，即係因為你用玻璃樽又好 fancy，咁法國酒先賣到咁貴啫。咁但係就係某程度上就係對呢啲咁嘅傳統又好，對成件事嗰個尊重，就又或者嗰個儀式感啊，就係令到佢哋啲酒，就算可能係 BC 酒係好飲啲都好，你都硬係會覺得法國嗰啲酒係靚啲嘅某一啲。咁就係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就係即係呢個包裝上啊，個態度上，即係亦都好反映咗就係講緊北美嘅新世界嘅人同埋歐洲舊世界嘅人嗰個心態或者嗰個性格啊，好唔同，亦都造就咗點解依家我哋呢個世界係某程度上係咁咯。即係創新行得快，係多數你會聯想到係美國呢啲地方，而講緊可能係保守住傳統啊，有好多歷史啊，講緊
無論尤其嘢食啦，紅酒又好，芝士又好，ham 又好，你歐洲嗰啲做法就係靠嘅係個時間，靠嘅係嗰個空氣同埋嗰個食物同埋嗰個無論發酵啊、氧化啊、反應啊，嗰啲全部係由時間去累積而得嚟，而唔係用一種好人工人為、好快咁樣、好快速咁樣可以做到嘅嘢，個味道係，所以就會截然不同啊！咁啊講咗好多，又再飲下先。就呢個係我估係咪落啦？我估我分唔到，因為隻色真係好似啊！呢個應該係 Cabernet Sauvignon 嚟嘅，個單寧係奇重嘅，但係我覺得爭咁啲咯，即係佢係比較薄身，成個感覺。即係如果係我覺得佢係厚身啲。如果食扒啊，我有陣時中意用呢個嚟送薯片嘅，或者食牛扒啦嚇。咁啊，我覺得係厚身啲好，薄身咧就咁薄身，我不如飲白酒啊，係咪先？又味道好完全就冇 body 嘅，係飲落去係會啜咁樣嘅都有。咁啊，繼續飲埋呢個應該唔係 Merlot 啦。有啲豉油味嘅嘛，我覺得好似有啲豉油味，唔知點解咧？攞下先，攞多陣先，係咪有豉油味啊？唔知點解係，唔知咩味撈咩味，變咗好似豉油味，係應該幾好飲我覺得，應該 body 會重過頭先呢一個。呢個再啜身啲啊，咁啊單寧再強啲。有啲 nutty 味添喎，好神奇。我最中意呢個攞嚟食扒喎，啱喎。好味啊呢個！仲有係咩咧？個係嗰啲梅嗰啲味。我自己中意食梅，因為即係嗰啲紅桑子啊，紅桑子榨咗汁，或者係紅桑子榨咗汁嘅味。好味。呢度咁樣試係幾開心，跟住又風和日麗，又有個 tour，係爭咁啲就係，總之自己帶啲芝士出嚟。個酒莊出面咧有個 picnic area，咁啊記得入去買酒或者買呢啲咁嘅 tasting flight 之前咧就登記咗先。咁啊因為我哋頭先好在係仲有一張台，咁佢話2個鐘左右，即係每個登記咗之後每個人可以坐落2個鐘。咁如果冇登記滿晒台咧，咁啊恭喜啦，真係咁啱咧，你可能真係翻車飲。但係因為都曬啊呢個鐘數，咁啊冇遮冇擋啊，除非你嗰部 Tesla 啦，咁就開住冷氣咁就好啲。咁但係始終係咁矛盾嘅，有遮，但係又要曬住太陽。咁啊下邊再飲咧就好飲啲嘅。我覺得都幾神奇嘅。喺香港，有隻蜜蜂嚟啫，我以為係黃蜂。咁啊〜我覺得有樣嘢幾特別嘅，喺香港飲咧，就其實就冇咁飲得出啲味啊。其實我諗就唔係啲酒差嘅，應該係我諗係嗰個人係咪冇咁靜到落嚟咧？定係話嗰個好趕急咧？嗰種感覺我都唔知啊。即係或者可能係咁啱又有太陽又有遮，咁今日閒情逸致比較充沛咧，咁就飲得到多啲味。我覺得飲酒好，飲咖啡好咧，或者食芝士啊，食嘢都好啦。即係成日都話有啲人係食到某啲味，某啲味。咁我覺得每個人條脷都唔同嘅。咁我自己個學法咧就係有個好簡單嘅嗰啲 chart 噶嘛。咁啊咖啡有個即係可能由果酸
醋酸乜嘢 nutty chocolate 乜嘢charcoal 點嘅一個好其實好 generic 嘅，或者好佢有個盤有講唔同嘅味嘅。咁啊，我覺得就好似形容情緒咁樣又好啦，即係認識。當你認識咗嗰種味嘅名，你俾個名俾佢，俾個 tag 佢咧，人啊容易啲去分別嗰啲味。如果你冇一個嗰個味道嘅概念，即係你對情緒本身可能冇乜認識嘅概念，係有啲咩情緒咧？即係講到好似有啲嗰啲嗰啲叫咩 Asperger 或者eccentric 咁樣，即係情緒上又好，味道上又好，就係如果本身知道有個咁嘅 chart 去對翻嗰啲咧，咁就會容易啲去講解到或者感受到嗰種味道，即係咖啡好，紅酒都好，白酒又好，咁啊，我覺得就都幾得意。即係我都係近排先有睇嗰個冊嘅，所以我都唔知究竟係香港冇咁嘅閒情逸致去食咗啲味出嚟啊，定係因為我睇咗個冊之後，令到我容易啲食到啲味出嚟啊，咁我都唔知。咁啊〜呢個地方係幾好嘅，Chamberton 咁啊，又免費 tour，每日1點鐘咁啊，帶你佢係由釀製、種提子、裝桶，再喺個木桶度發酵，跟住再點樣裝樽咁都有同你講，咁啊幾開心。BC 呢啲我唔知歐洲嗰啲點樣，我都想去下歐洲嗰啲。A few moments later，咁我啱試完聞多陣咧。突然間會喚起咗啲記憶啊！終於知咧係啲咩味啊！咁咧就係如果你係有買過啲大陸嘅串咧，嗰啲大統華活都會有嘅嗰啲零食咧，即係一包錫紙包裝或者一個桶咁樣嘅，入邊咧有一支串嘅，然之後咧就有啲肉咁樣透明嘅，個底咧就好多汁嘅，就麻辣咁樣又唔知咩辣咁樣嘅，佢嗰個聞落嗰個味咧。就係嗰種化學味啊！即係嗰種唔知咩味嚟嘅，其實我會形容係串味啦，但係嗰種可能其實係咪芫茜定唔知啲乜嘢香料嘅味嚟嘅？如果有觀眾知咧，就話我聽啦。呢隻 Baijiu 咁嘅酒咧，就係有嗰隻味，但係因為本人咧就對嗰啲串咧就已經係有一個唔好嘅回憶啊，因為食落去咧真係我只能夠講好恐怖嗰隻味。嗰種味係你未開蓋咧，佢已經係傳遍你全屋噶，你全屋都係呢隻味，所以由於對嗰隻味冇乜良好記憶嘅關係咧，我就唔係好推薦 Baijiu 呢隻酒啦。但係係因為個人嘅過往經驗咧，就帶來偏見嘅，咁所以大家自己嚟到咧就自己試下先啊。咁啊，如果你試過啲串嘅話咧，我諗你試佢咧都可能有同樣感受。咁啊，味道都幾得意嘅，音樂啊，味道都會勾起一啲人相關特定時刻嘅回憶啊！我覺得對我嚟講係望到嘅嘢、見到嘅嘢冇咁強烈嘅，反而聲音啊、音樂啊，同埋或者某一啲歌啊，或者某一啲味道啦，或甚乎體感溫度啊、嗰個濕度、乾度咧，都會令我諗起以前嘅一啲嘢係。咁啊，呢度咧〜就有個嘢咧，想介紹俾大家，幾得意我覺得。咁啊，呢度係多黃蜂啊。黃蜂咧就唔同蜜蜂，黃蜂咧就係肉食性嘅，中意食嗰啲其他昆蟲嘅。咁啊，蜜蜂咧就係我哋成日見到採蜜嗰啲啦。咁都係黃色嘅細隻嘅，但係咧就兩個世界嚟嘅。蜜蜂咧啄人一次咧，佢就死㗎啦，所以咧你搞佢咧，佢先會啄你嘅。但係黃蜂咧係本身咧就具攻擊性嘅，咁所以咧你只要佢喺你側跟，你搞一搞佢，又會不斷啄你噶啦。咁啊啄完之後咧，就真係入院嘅啫。咁啊有咩辦法咧？佢話原來咧就好得意喎。佢話有佢哋驚 cloves 啊。咁啊就其實呢一種香料啦。咁啊佢話用呢個 cloves 去揈佢咧，即係如果佢出現咧，你攞去揈佢咧，咁揈下咧，咁佢就走噶啦。咁啊呢個我都係嚟到呢度即係第一次知嘅嘢。我自己因為本身係好驚黃蜂嘅，我雖然未俾佢啄過啊，但係睇啲紀錄片啄到咧塊面腫咗咁咧，咁所以我都見到咧我都驚嘅。咁啊如果有呢樣嘢咧，我以後知啊，袋一袋，好似呢個
蒜蓉辟僵屍咁樣啦，或者呢個十字架可以驅吸血鬼咁啊，咁啊用呢個去揈走佢。同埋我覺得都幾窩心啊，佢會咁樣係俾個咁嘅袋你，即係都有心係會為你哋着想。Close 啊！咁記得咧飲咗酒咧就唔好揸車啦。咁啊，因為導演咧係唔中意飲酒嘅。咁啊一陣間咧就佢揸，我咧就做乘客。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